OK， 咁我哋開始啦。威敏斯特信仰告白20章論基督徒嘅自由同埋咧良心嘅自由第一段嘅第二講。弟兄姊妹，因為咧上個星期咧牧師唔喺度啦咁所以冇講到呢個課程。咁而咧當我哋咧再要講自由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要問一問，記唔記得咧大家記唔記得奧古斯丁咧佢講到咧4種嘅自由嘅狀態，記唔記得邊4種即係話咧，亞當未犯罪嘅時候咧，佢有乜嘢？佢係可以犯罪，可以不犯罪嘅自由，得唔得？第二個嘅情況咧就係亞當犯咗罪啦，罪入到世界啦，咁去到第二個嘅情況係咩咧？罪人係只能夠犯罪，不能不犯罪嘅自由，得唔得 ？OK， 咁好容易理解啫。好啦，咁一個基督徒佢蒙恩得救，佢信咗福音啦，咁佢進入到第3個狀況啦，3個狀態啦，就係咧乜嘢咧？就係能不犯罪。OK， 同第二個有啲分別嘅，因為第二個就係咧只係犯罪，唔能夠唔犯罪，而第3個就係能夠不犯罪。所以咧頭先我哋講到咧，我話咧一個基督徒持續地犯罪咧，咁你要小心佢係咪一個基督徒？因為我哋有能力係不犯罪，得唔得？即係你唔可以姓賴嘅你唔可以咧就話最衰係佢啦咁樣冇嘅咁即係呢個咧係基督徒蒙恩得救咧係脫離咧一個罪嘅轄制，係可以做得到嘅。咁所以咧我哋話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福音，福音改變生命，唔係教育，係福音改變生命。OK。好，咁咧就基督徒咧都知啦，我哋能不犯罪啫，但係我哋經常都會咩犯罪噶嘛 ，OK？ 咁所以咧我哋有盼望嘅，盼望就係第4種嘅狀態。第4種嘅狀態就係咩咧？就係不能犯罪嘅自由，得唔得？不能犯罪嘅自由，即係我哋去到天堂咧去到天家咧，我哋完全成聖，完全得贖，我哋唔會再犯罪。OK？ 期唔期盼啊？期唔期盼？你如果你真正信主咧，你覺得成日犯罪好唔中意噶嘛，好唔開心噶嘛 ？OK？ 你期唔期盼啊？期盼自己唔再犯罪啊嘛。咁所以咧基督徒咧面對死亡咧，應該係咩啊？應該係有信心，應該係咩啊？有盼望，應該咧係樂觀嘅。OK？ 咁呢個係彼此嘅鼓勵。好啦，咁而咧當我哋講到第2講嘅時候咧，我哋咧都要一定要再提咩咧？就係話我哋已經信咗主嘅基督徒，我哋係從心而發去做上帝喜悅嘅事，即係唔係咧逼你嘅 ，OK？ 係你被改變咗咧，你係從心底裏面咧敬畏上帝，你從心底裏面咩啊？愛上帝，你從心裏面咧愛上帝嘅家，就咧逼唔到嘅。得唔得咁所以咧，當我哋咧要知道，原來我哋已經有一種咁嘅恩典，有咁嘅祝福咧，係好微善咁所以咧，你覺得成日都被逼返教會成日被逼要做乜乜乜咁嗰啲咧，好可能咧你係守緊律法主義，而真正嘅愛主嘅真信徒咧，佢係從心而發，因為佢已經從罪裡面得着釋放。OK， 所以我哋話咧，我哋係咪喺律法之下？我哋唔再喺律法之下被定罪。我哋喺邊度之下？我哋喺恩典之下。過去我哋講有關嘅課程，我哋已經提過。好啦，咁如果即係有啲人咧就想咧即係靠自己噶嘛咁有啲人咧就即係誤解咗一啲嘅教導。咁有啲人係誤解咩教導咧？佢就拒絕基督嘅福音。諗住單單咧去靠自己咧係去行完或者遵守咧上帝嘅律法，咁你知道咧呢個係一個冇結局嘅結局嚟嘅，即係你一定係做唔到嘅。所以我哋每一個基督徒，我哋今日能夠得救 ，OK？ 我哋今日能夠得救係因為耶穌基督嘅信服 ，OK？ 咁所以咧基督耶穌嘅信服咧就讓我哋能夠可以成為一個自由嘅人。明我意思好啦，咁如果你話要脫離耶穌基督嘅恩典，你係冇可能
完成到遵守到上帝嘅律法。OK， 咁所以咧即係我哋要好明白、好清楚即係呢個係一個原則嚟嘅。好啦，咁以下咧，咁咧我哋亦都講幾樣嘢咧，要大家要知道嘅。嗱，當我哋話咧，我哋係一個有自由嘅人，我哋一個自由人，我哋唔再被罪轄制，而喺信仰告白裏面講到咧，我哋呢一份嘅自由係脫離罪惡嘅轄制，係好重要㗎。因為以弗所書裏面講到咧，空中掌權者嘅首領，現今在悖逆嘅人身上運行的靈，即係講緊咧，唔信上帝嘅人咧，係被捆綁住嘅，係被罪捆綁住，悖逆嘅靈咧喺你身上。OK， 咁所以咧你係順服唔到神，敬畏唔到神，得唔得？但係信主嘅人就唔同咯喎，信主嘅人咧係被咧聖靈所取代，即係話咧信咗主嘅人咧，從罪裏釋放，唔再係罪嘅奴僕。OK， 係邊個嘅奴僕？係上帝嘅奴僕。嗱，你記得我哋幾時都唔係主人。OK， 好多基督徒咧信咗主特別耐嗰啲咧係主人嚟噶嘛，特別啲牧師咧好覺得自己係主人噶嘛，其實唔得嘅。我哋係從罪裏面得釋放，唔再罪嘅奴僕，係做上帝嘅奴僕。OK， 或者上帝嘅奴隸啊，奴僕已經客氣咗啦，應該係奴隸，即係話咧冇得話事嘅，係上帝主導我哋點做，我哋就應該要點做。好啦，咁而咧一個自由嘅人又點咧？一個自由嘅人咧係脫離罪惡嘅世代，即係話咧而家係講緊嗰個唔係地域上嘅嗰個界線 ，OK， 而係講緊呢一個咧我哋唔再受罪惡世代嘅思想同生活方式影響嘅人 ，OK， 咁呢個就係聖經形容咧即係我哋要脫離咧罪惡嘅世代，即係唔係話我哋要去到深山，而係講緊我哋唔再被呢個錯誤嘅世俗嘅價值觀咧，同埋生活嘅方式咧影響，得唔得 ？OK， 嗱呢度咧要提多少少咧，因為咧唔同嘅時代有唔同嘅潮流文化噶嘛，大家明㗎啦。嗱，基督徒咧有陣時咧有啲嘅文化係即係相對係 OK 冇所謂嘅，但係咧有啲嘅情況咧，我哋都要有返個聖徒嘅體統，得唔得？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即係有啲嘅潮流文化咧，我哋要限制我哋自己；有啲嘅潮流文化咧冇乜所謂，我哋都可以咧即係一齊去咁嘅形態、咁嘅形式去生活都問題不大。但係你要知道咧要有界線嘅 ，OK？ 好啦，咁而喺當中裏面咧，我哋講咧，我哋唔好被呢個世俗錯誤嘅思想所影響，因為我哋要脫離呢個世代。好啦，另一方面咧，我哋亦都要知道，我哋咧記得，我哋咧要知道咧，撒旦唔再咧有能力咧主宰緊我哋 ，OK？ 撒旦唔再有能力主宰我哋。咁而咧，當我哋講到呢個部分咧，我哋都要再講，要再提咧就係話咧，縱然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咧，我哋面對逆境、面對痛苦，或者將來我哋要面對死亡，同埋咧要埋喺墳墓當中都好，我哋要知道，我哋已經係屬上帝嘅 ，OK？ 我哋都已經係屬上帝，我哋咧唔需要咧懼怕逆境、痛苦、死亡，同埋咧離開呢個嘅世界。咁而當然，我哋喺我哋嘅生活裏面咧，我哋都會面對逆境同埋痛苦啦，得唔得？即係基督徒冇免疫噶嘛。但係我哋深信，我哋面對逆境、面對痛苦係對我哋有益，因為我哋能夠藉住逆境同埋痛苦咧，磨練我哋嘅生命，能夠讓上帝咧得着榮耀。OK 所以咧，我哋唔係因為我哋面對痛苦、面對逆境，就等於咧我哋被罪捆綁，呢個係錯誤思想嚟嘅。咁所以咧，信仰告白咧要逐樣逐樣同你講。而家就講緊有逆境嘅，有痛苦嘅，有死亡嘅，但係呢個唔係最終嘅結局，因為你已經被釋放咗，撒旦唔再能夠咧喺你身上做任何嘅主宰嘅工作。咁而咧，現實上我哋又經歷困難喎、逆境喎，目的係磨練我哋，藉此讓上帝得着榮耀。
讓我哋得着好處啊。好啦，咁而咧我哋即係不得不提嘅就係我哋會經歷死亡啦。死亡唔係上帝對你嘅懲罰 ，OK 死亡唔係上帝對你嘅即係嗰種嘅公義嘅審判，因為基督耶穌嘅死同埋復活咧，死亡嘅折磨咧已經瓦解咗 ，OK 縱然我哋會死，但係死嘅毒鈎已經解除。當話死亡嘅毒鈎解除咧，係講緊咩啊？我哋會復活，得唔得？如果話死亡嘅毒鈎冇解除咧，即係你冇得復活，或者你要被審判，係咁嘅意思。OK， 咁所以咧，一個人死，一個人喺埋喺地土裏面埋葬喺墳墓裏面咧，只不過係一個暫時嘅狀況。我哋咧信主嘅人，我哋係會永遠嘅復活復活咗之後咧，直到永遠啦與上帝同在嘅咁所以咧，當我哋講到呢個部分嘅時候咧咁係好現實，有啲係唔需要經歷，有啲經歷緊係磨練，但係最終我哋都會復活。OK， 好，咁咧就呢個係一個嘅基督徒嘅自由啦咁希望咧大家慢慢去再思考咧有關嘅內容。